我今年62歲啦。喺10幾年前呢，我曾經係因為皮膚敏感同埋濕疹，哇，落街市都唔得喎，咁呢拜年都唔敢去喎。咁直到呢係改變咗一個觀念，一齊先開始逆轉。我自細呢就有皮膚敏感，對空氣敏感、花粉敏感喎。有一次呢，我去踩單車啊，咁路邊呢有好多嘅花草啊嘛，哇，返到屋企呢，成個面都甩晒皮喎。咁都唔敢出門口喎，哇！成個禮拜都匿埋喺屋企，好似隱形人咁喎。我由頭到腳嘅皮膚都會痕嘅，我嘅面啦、頸啦、背脊啦，好痕好痕。特別係天氣熱嘅時候呢，一流汗呢，哇！就真係好辛苦啦。最禁忌嘅一次呢，係我嗰陣時呢搽咗啲藥膏喺條頸度啊，咁又瘀又爛喎。咁嗰陣時我仲喺度觀塘廣場派街招啊嘛，咁啲人行過呢，哇，個個呢用嗰啲好奇怪嘅眼光去望住我條頸喎，我覺得呢真係好肉酸啊。跟住呢天氣雖然係好熱，我都會用條頸巾仔咁樣圍住佢咯。咁西醫啊中醫我都去睇過，咁食咗啲藥呢，有食就有效喎，但係冇食呢就冇效啦。咁搽嘅都係一樣，一搽落去呢，好快就消失咗。但係唔搽又嚟咯喎。但係搽咗嗰啲藥膏呢，搽得多啊，咁個面呢，皮膚會變薄嘅，同埋會好容易紅啊。咁試過呢，真係連街市都唔敢落去喎。我落咗去街市呢，返到屋企呢，哇，又嚴重咗喎。試過一個過年係唔敢去同人拜年啊，出唔到門口啊。哇！真係咧好困擾我啊！直到我遇上營養美學咧，我先至明白到咧濕疹原來咧唔係淨係單單係皮膚病喎，而係身體長期免疫失衡、慢性發炎嘅警訊。當我唔再只係諗住控制佢，而係真正嘅照顧免疫系統，一齊就開始改變啦。我開始調整飲食啦，多食蔬菜水果，少食肉類同埋加工食品，同時咧都搭配營養美學嘅濃縮食品。特別係參加7天換食嘅時候咧，我每日都會加1包鏈梅同埋枸杞花丸。呢兩個食品咧都係富含高抗氧化嘅食品喎，咁對皮膚咧係特別有幫助㗎。堅持落嚟之後咧，困擾咗我10幾年嘅濕疹明顯改善咗喎，我嘅身體咧都越嚟越平衡穩定啦。最神奇嘅咧係外貌都改變咗喎。我50歲嗰陣時咧，啲人就覺得我似60歲啦。但係我60歲嘅時候，啲人又話唔似喎，似50幾歲咋喎。咁我今年咧62歲啦，個狀態咧比10年前更加好。你睇下我個皮膚啦，而家都係有光澤同埋緊緻咗嘅。我個頸咧嘅皺紋都少咗啲喎。咁呢個人又有精神。我想話俾同樣受到皮膚敏感、濕疹、亞健康問題困擾嘅朋友，冇制咧頭痛醫頭，腳痛醫腳啦。呢啲症狀咧反覆出現咧，其實係免疫系統喺度向你求救。從根源去照顧好自己嘅免疫系統，先至係真正嘅出路。我好感恩認識營養美學咧，令到我嘅身體得到平衡。愛惜自己咧，從嚟都唔遲。